家好，翻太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咧，同大家咧介紹一個餸咧，就係醬汁燴茄子。嗱，燴呢個茄子咧係好多啲唔同嘅切法嘅，因為今日我教大家買呢個茄子咧就係太過大碌啦，所以咧我要一開二將佢分開嚟切。首先我哋將呢個茄子嘅皮刨一刨佢先，刨一刨佢。其實呢個餸咧，燴茄子呢個餸咧係視乎你嘅切法，係唔一定嘅切法嘅。你自己認為啊，嗱，好似今次咁，我買得咁肥大嘅茄子，我就要咁樣切啦，咁樣開啦。嗱，首先將佢第一個。唔好戒到咁，唔好戒斷佢嚇，唔好戒。第二個戒斷佢。嗱，我哋每一個都係，嗱，呢個又唔好戒斷佢，呢個戒斷佢。點解咁樣咧？茄子咧腍咗咧就會一劈咁噶嘛，係咪？茄子料咁厚咧，食嘅時候咧就有口感嘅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咁樣切法咧，佢可以咧容易熟，同埋好容易腍。好啦，我哋將啲用鹽水浸過啲矮瓜，點解要浸嗰茄子咧？因為茄子一切咗開嚟咧，就好容易氧化嘅，所以我哋用鹽水浸一浸佢，等佢變咗白啲。咁因為矮瓜蒸好蒸嘅時候咧，係好多水分出嘅，加上我哋又浸過鹽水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處理佢啦。嗱，將啲茄子係咁以印啲水得㗎啦。嗱，印啲翻，唔使一定好刻意㗎，咁樣索，咁咪俾咁啲水，索咁啲水啦。等佢蒸出嘅時候咧，就唔好水汪汪啦，同埋比較咧，因為水多咧，佢會將個茄子嗰啲味咧、甜味咧，會走晒出嚟，冇咁好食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將呢個豆粉同埋鹽撈去，將佢浸落啲茄子嗰度，因為茄子冇味噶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我哋將佢塗勻佢之後咧，咁就排啦，將佢排好佢啦。排嘅都係隨意啦。問題上我哋係只不過咧係睇下點樣處理佢，點樣整得好勻順啲。咁求其咧咁就排好之後咧，排平佢啦。雖然呢個餸係好簡單，但係咧，我希望大家咧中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將佢排好之後啊，排好之後咧，就將啲薑切一粒，因為茄子係一個比較涼嘅寒涼嘅植物嚟嘅，所以我一定要落薑啦。再喺面頭咧灑少少糖。咁輕輕咁樣攪勻得㗎啦，攪勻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去蒸咯喎。好啦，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就放茄子落去蒸啦。大概蒸到10分鐘多啲啦。如果咧蒸到夠咧，即刻揭佢咧，嗰啲紫色就好靚嘅，白色好靚嘅。趁你而家蒸緊嘅時候咧，教大家又開個醬汁。個醬汁就有糖、沙茶醬、
落少少砂糖醬，落少少砂糖醬。豉油啦，蠔油啦，好啦，我哋將佢咧撈勻佢。撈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去用口攞嚟落少少水下，因為佢會黐鑊嘅，所以一定要落水，我加少少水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加咗水咯喎，可以倒到個煲度煮啦。而家慢慢等佢慢慢煮翻滾佢。咁樣打少少嘅啫，等佢咧嗰個汁咧有少少結結地就先得㗎啦。嗱，咁呢個醬汁就打好㗎啦。過咗10分鐘有多咯喎，我哋睇下先嚇。哇，係咪好靚呢？咁跟住我哋又將呢個醬汁咧淋喺面頭。咁我哋咧淋汁之前咧，就將啲薑咧夾起佢嚇，夾好佢，然後先至淋汁。嗱，慢慢咁樣淋，啲汁咧就大呢個度數就啱嘅，又唔結又唔稀。跟住加少少芫茜。咁使乜芫茜落去之後咧，唔緊要嘅噃，我哋仲要焗一焗佢喎，因為驚啲芫茜唔生啊嘛，係咪？焗一焗就得㗎啦，佢就會咧有啲熱氣咧，佢就會熱㗎啦，佢就會熟㗎啦。